今日嘅主日學，我哋嚟到第四課。咁首先講一講咧，我哋嗰個嘅題目，不要怕。咁其實係講到耶穌喺水面行走嗰個神蹟啊。不過今日咧，我哋要睇嘅經文因為好多，所以咧就應該睇唔到嗰個神蹟㗎啦。咁所以呢個題目咧，可能都有少少誤導。咁啊，講聲唔好意思先。咁我哋咧就睇翻上文啦。上一課我哋咧就首先就講到耶穌佢點解用比喻向群眾去到嚟到教導。咁原因只係一個，就係咧耶穌有啲嘢只係想門徒知道嚇，包括嗰啲跟隨耶穌嘅人。至於其他嘅群眾咧，耶穌係唔想佢哋知嘅。咁究竟係咩咁秘密呢？耶穌就稱佢為天國嘅奧秘。咁咁要了解點解耶穌會有一啲事情只係想門徒知道呢？咁我哋要睇翻講比喻個背景啦。咁如果大家回下帶喺第十章，耶穌我哋記得個講章係咧差遣門徒篇啊。耶穌咧差派啲門徒喺加利利呢個地區咧做一啲嘅短期宣教。咁然後跟住落去第11同埋12章，我哋就睇到啲群眾唔同嘅人咧，佢哋對耶穌啦或者係對福音嗰個嘅反應，大多咧都係咧拒絕啦，或者甚至乎咧係要去同耶穌去反對耶穌嘅。有啲就話譬如法利賽人咧，佢哋甚至乎咧係打算咧係要除滅耶穌等等。咁點解會有咁樣嘅反應咧？好似唔係咁好咧。咁嘅原因係因為天國降臨喺猶太人嘅心目中咧，佢哋係有一個期望嘅，就係佢哋喺一個軍事上面好快嘅來臨，就推翻羅馬政府啊。咁咧就以色列國咧好強大咁樣去出現嘅。呢個係猶太人嘅期待。咁但係實質上天國降臨嘅形式咧並唔係咁。咁因為同佢哋嘅期待有爭咁遠咧，咁所以咧啲人咧普遍咧都未必係會接受。咁甚至乎連施洗約翰佢都產生疑問啊。所以佢咧都喺自己嘅差派啲門徒咧去問耶穌究竟我哋等嗰個彌賽亞係咪你咧？咁既然連施洗約翰都有疑問雖然聖經冇講，但係我好相信咧喺耶穌嘅門徒心目中咧，同樣都會有呢個問題嘅。究竟點解天國降臨同佢哋嘅心目中個期望好似有啲唔符合呢？咁耶穌咧係有必要係要俾啲門徒預先明白天國降臨嗰個發展藍圖係點樣樣。咁呢個咧天國降臨嘅發展藍圖咧，我相信就係天國嘅比喻所講嗰個奧秘啦。上一課都提過啦，天國嘅信息，即係叫人悔改嘅信息咧，係人人都可以明嘅。但係天國嘅奧秘，講到天國發展嘅藍圖咧，喺當時嚟講，耶穌只係話俾門徒知道因為門徒係有需要知道嘅。如果唔係，佢哋就會好困惑噶啦。咁喺上一課咧，就我哋講到天國有6個比喻其實總共咧有8個上一課我哋講咗頭嗰6個咯。第一個比喻係撒種嘅比喻。咁撒種嘅比喻裏邊就講到，雖然天國嘅信息向唔同嘅人傳，咁但係咧只係一小部分嘅人咧係會有正面嘅回應嘅。有好多人咧都係有唔好嘅回應就好似嗰4種泥土咁只有一種係好土，其中嗰3種咧，其餘嗰3種咧都會係冇收成嘅。咁呢個咧亦都係對應翻喺門徒可能傳福音嘅時候咧，都會發覺點解咁多人拒絕嘅咧？咁其實就係同佢哋嘅心靈嘅土壤有關啦。咁第二個就係稗子嘅比喻。咁裏邊就提到喺呢個世界上面咧，係會同時存在惡人同埋義人嘅，並且係會咧共存一段好長嘅時間直至審判為止。呢個共存咧係神嘅心意嚟嘅神容許嘅。咁所以亦都係解釋得到，可能啲門徒嘅心目中會有個疑問，點解有咁多敵對嘅勢力去到嚟到存在，而神好似咧
唔做嘢呢，咁其實呢個係神佢容許嘅。不過呢，唔係代表神會永遠去到唔理嚇。我哋係要有等候忍耐嘅心，因為呢，神有一天當審判嚟到嘅時候呢，神就會將嗰啲稗子呢去處理㗎啦。第三個比喻就係芥菜種嘅比喻，即係話一好細嘅芥菜種，佢能夠呢將來長大成為一棵芥菜樹。咁佢強調嘅就係話，佢由一個好細嘅開始，天國其實就係一個好細微嘅開始，好似耶穌係一個木匠喺加利利呢個地方，同幾個漁夫一齊去到嚟到開始，好似一個好卑微嘅開始。但係有一天，佢嗰個嘅增長係會非常之驚人嘅。咁呢個亦都係可以解答門徒心目中可能有個疑問啦。點解好似天國嘅開始嘅時候呢？即係咁卑微嚇。咁第四個比喻就係麵酵嘅比喻。咁麵酵嘅比喻呢，佢同芥菜種嘅比喻呢都係好相似嘅，都係講到呢一啲好少嘅麵酵，但係佢就會呢令到嗰團麵粉呢發大啦。咁我諗佢同芥菜種嘅比喻嘅一個分別呢，芥菜種嘅比喻呢係比較上係講緊嗰個量嘅增長，而麵酵嘅比喻呢係講緊嗰個質嘅改變生命嘅改變。咁我哋睇到第五個嘅比喻呢，就係藏寶於田嘅比喻。喺呢個比喻裏邊呢，佢係要講到嗰個揾到寶藏嗰個人呢，其實佢首先要付上代價，變賣佢嘅一切去買嗰塊田。咁但係呢，我哋知道佢雖然係付出好大嘅代價，但係物超所值嘅因為呢一塊田裏邊嗰個寶藏呢係無價寶嚟嘅。咁呢個亦都係對應翻門徒當時其實佢哋已經撇下一切咧去跟從耶穌。咁當時佢哋發覺可能覺得，咦，點解撇下一切跟從耶穌咗一段時間，都好似冇乜好實質嘅我哋叫做着數呢？利益咧得益呢？咁耶穌其實就話俾佢哋聽，其實你所得到嘅嘢呢，係遠遠超過你付出嘅。你願意為主耶穌背十架，你得到嘅係永恆嘅生命。咁我哋睇最後一個比喻啦，尋珠嘅比喻。咁呢，佢同藏寶個比喻又係好相似嘅，都係講到呢，人呢願意呢，即係將佢所有一切嘅變賣啦，去到嚟到為咗買呢一粒非常之珍貴嘅珍珠。咁佢同藏寶嘅比喻有咩分別呢？藏寶嘅比喻呢，其實係講到嗰個人呢偶然發現到嗰塊田有個寶藏，而尋珠嘅比喻呢，係講緊嗰個商人即係珍珠嘅商人呢，佢係去刻意去尋找一粒好重好貴重嘅珍珠俾佢揾到。咁呢個呢，亦都好似講到我哋嘅福音。其實呢，耶穌喺登山寶訓講過係嘛？天國嘅門係一道窄門，天國嘅路係一道窄路，係需要尋求嘅。但係耶穌嘅應許，尋找就尋見你去尋找，好似呢個珍珠嘅商人咁樣，你好專心去揾，你係一定會揾到，而且你會發覺佢係值得你擺上去一齊去換嘅。咁我哋呢就上一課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呢今課開始呢，我哋呢就會講埋剩下嗰兩個比喻啦。咁我哋首先呢就讀一段經文，咁呢就係馬太福音第13章第47到52節。咁呢就係關於撒網嘅比喻同埋家主嘅比喻。咁我哋呢就一齊讀出馬太福音第13章47到52節。第47節，天國又好像撒網在海裡，聚攏各樣水族，網既滿了，人就拉上岸來，坐下，揀好的收在器具裡，將不好的丟棄了。世界的末了也要這樣。天使要出來，從義人中把惡人分別出來，丟在火爐裡，在那裡必要哀哭切齒了。耶穌說：這一切的話你們都明白了嗎？他們說：我們明白了。
他說：凡文士受教作天國的門徒，就像一個家主從他庫裏拿出新舊的東西來。我哋讀到呢度。咁咧，我哋首先睇第一個比喻啦，撒網嘅比喻。其實撒網個比喻咧，佢同稗子嘅比喻係好相似嘅。記唔記得？稗子嘅比喻嗰陣時就講到人當啲稗子同埋麥子都成長咗之後，嗰啲收割嘅人就將佢哋一齊收割啦，然後將麥子係好噶嘛就收藏，稗子係唔好嘅就將佢哋咧捆埋一齊就燒咗佢。係咪？咁喺撒網嘅比喻裏邊咧，其實都係好類似嘅喎。佢話咧，人係會47節嗰度講話，撒網就會將各樣嘅水族咧都聚重嚇。48節網記滿咗就點啊？好嘅就會收埋，唔好嘅就會丟棄。咁啊，最後佢49節佢其實呢個比喻咧，佢係自我解釋嘅。佢喺49同50節咧，佢話世界嘅末了也要這樣嚇。其實呢個撒網嘅比喻嘅意思就係話，世界末日嘅時候，天使會出嚟，從惡人當中咧從義人中將惡人分別出嚟，要掉喺火裏邊嚇。個重點係義人同惡人咧係會分開，而火爐咧係代表嗰個審判。咁呢個同稗子嘅比喻好相似啦，因為稗子嘅比喻咧都係有講到話，人只要差遣使者，將一切叫人跌倒同埋作惡嘅，從佢嘅國裏邊挑出嚟，都係一個分別出嚟嘅意思，亦都係咧丟喺火裏邊嚇，就係講到嗰個審判。咁兩個咧好相似，不過咧都有啲嘅分別嘅。如果稗子嘅比喻咧，大家仲記得嘅話咧，其實佢好強調一樣嘢，就係話善惡呢啲惡人啦，同埋義人咧，佢哋係會同時存在，神係容許佢哋同時存在一段好長嘅時間嚇。所以你見到啲惡人好似哎呀，點解佢哋冇報應嘅咧？其實係時辰未到。咁但係咧喺稗子嘅比喻裏邊咧，佢比較簡單啲，佢就只係講將人係分做兩種，惡人同埋咧義人。喺撒網呢個比喻裏邊咧，佢咧就強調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如果你睇翻佢第47節，佢話天國好似網撒喺海裏邊，聚重各樣水族啊，聚重各樣水族。佢就講到即係話咧，呢個世界係各式各樣嘅人都有，不分男女，不分階層，不分你嘅種族，各式各樣嘅人都有。只不過係去到末日嘅時候咧，所有唔同類型嘅人，最終係只係分為兩種嘅啫，就係義人同埋惡人。咁就係各式各樣嘅人，最後係分類成為兩種，義人同惡人。咁呢個咧就係呢兩個比喻即係個重點嘅一啲唔同啦。好，咁啊，最後一個比喻，家主嘅比喻。咁家主個比喻咧係比較奇怪啲嘅，我覺得嚇。咁佢首先咧第51節，耶穌佢問門徒一個問題喎，佢話：這一切話你們都明白了嗎？耶穌咧問翻啲門徒啦，頭先解釋咗咁耐，你哋係唔係明唔明？他們說：我們明白了。咁啊，耶穌繼續講啦，跟住就先講呢個比喻喎。凡文士受教作天國門徒，就像一個家主從他庫裏拿出新舊嘅東西來。大家喺印象之中咧，記唔記得耶穌嘅門徒裏邊咧，有冇人係文士嘅？有冇文士嘅？有漁夫啦，係咪啊？有稅吏啦。其他嗰啲就唔係好知啊，即係唔係好知佢哋嘅背景，就起碼佢冇明文講到有文士嘅。咁其實大家都知道文士嘅工作係咩啊？文士嘅工作咧，即係除咗抄寫聖經之外咧，佢哋好主要係負責教導聖經嘅工作嘅嚇。咁咧喺聖經裏邊好多時候咧提文士咧，即係如果喺福音書裏邊咧提到文士咧，通常都係偏向正面定係負面嘅。負面啲係咪？同法利賽人一齊聯繫埋一齊嘅。
所以我哋一聽到文士就會比較負面啲。咁但係咧喺福音書裏邊咧，其實咧都有提到咧正面少少嘅。咁不過當然個正面咧都唔係幾好啊，就係咩？喺馬太福音23章34節，耶穌咧預告佢嘅信徒將會受到迫害啊！佢點講咧？佢話：所以我差遣先知和智慧人並文士到你們這裏來，有的你們要殺害，要釘十字架；有的你們要在會堂裏鞭打，從這城追逼到那城。即係耶穌喺佢自己睇佢嘅門徒或者喺神差派嘅工人裏邊咧，其實都係有文士、有教導聖經嘅人。咁所以咧，其實文士係教導聖經嘅人。如果你咁了解嘅話咧，我哋再睇埋我哋好熟悉嘅大使命啊！我哋大使命通常我哋比較上咧注重頭嗰個部分嘅，係咪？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做我嘅門徒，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我哋好多時個重點擺喺呢度，因為其實大使命未講完嘅，下半部就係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門徒除咗係有一個傳福音嘅使命之外，亦都有一個咧係教導聖經嘅使命嘅。咁所以咧喺呢個比喻裏邊咧，最後嗰個比喻咧講到文士做門徒即係門徒咧亦都有文士嘅一個身份，就係一個教導聖經嘅身份。咁我哋喺馬太福音咧，佢翻譯呢段嘅經文咧，即係我哋而家睇嘅和合本咧，有啲地方咧譯得冇咁清楚嘅。咁我而家咧就將一個叫做新譯本咧同大家睇一睇同樣係馬太福音13章52節，和合本咧其實就冇譯到嗰個所以呢個字嘅，即係換言之咧52節同對上嗰一節即係51節咧係有個因果關係。51節我哋剛才係讀過啦，佢講咩啊？就係耶穌問啲門徒：我剛才講嘅説話，你哋明唔明啊？啲門徒話：我哋明啦。咁既然你明，耶穌就所以啦。既然你明，你就要咩啊？你又要做。你作為一個文士嘅門徒，你咧就要好似家主咁樣咧。嗱，我哋喺和合本咧就話從他庫裏拿出。如果新譯本咧，亦都其實比較準確啲嘅，其實係從佢嘅寶庫因為嗰個庫字咧，其實係講寶藏嘅意思嚟嘅。佢係從你嘅寶庫裏邊咧攞出新同埋舊嘅嘢。咁我哋多數嘅學者咧都認為新同舊嘅嘢咧就係講緊新嘅就係耶穌新嘅啟示，舊咧就係講緊舊約嘅啟示。即係耶穌強調，你既然明白咗新嘅道理，你就亦都要攞出嚟俾人。但係咧，你唔好貪新忘舊喎，因為耶穌嚟，佢係唔係要廢掉律法，佢係要成全律法。所以咧，新嘅舊嘅你都要攞出嚟。好，咁咧8個比喻就講完啦。咁我哋咧再睇翻嗱，我哋大家都記得啦，即係大家有啲學者有爭議就係話咧，最尾呢個比喻究竟算唔算係天國嘅比喻其中之一咧？咁我哋上一節提到咧有個結構就係呢個表咯，8個比喻。咁如果你睇翻第1同埋第8個比喻咧，如果我哋將文士做門徒作為一個比喻，係講緊教導真理咧，其實佢哋咪就係做緊撒種嘅工作咯。咁所以咧，其實我都覺得係對稱翻8個比喻咧係對稱翻。好，咁啊天國嘅比喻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啦。咁跟住啦，我哋去到天國嘅比喻咧，我哋記得啦。耶穌喺馬太福音裏邊有5篇講章，係咪？第一篇登山寶訓，第2篇差遣門徒，第3篇就係天國比喻，第4篇咧其實就係講到信徒之間嗰個生活篇嗰個咧就喺馬太福音第18章嘅。咁所以咧由中間即係14、15、16、17，其實呢幾章經文咧都係一啲嘅敘事經文嚟嘅。即係我哋由天國比喻去到下一次耶穌再講道咧，其實咧中間咧就有成4章嘅經文。咁呢4章嘅經文裏邊咧，
佢講咩嘢咧嚇？咁我哋係好快有個大綱睇睇啦。佢首先咧睇到講到咧拿撒勒人，即係耶穌自己家鄉嘅人，本身都厭棄耶穌。然後跟住就睇到施洗約翰佢嘅殉道，跟住咧就講耶穌五餅二魚餵飽5000人啦。耶穌喺海上面行走一個神蹟，然後咧就耶穌同法利賽人辯論究竟禮儀嘅污穢係咩意思啊？即係法利賽人咧認為咧，你食嘢唔洗手就會令到你嘅人污穢噶啦。但耶穌話其實入口嘅嘢唔會令你污穢，你出口嘅嘢先至會令人污穢嘅。跟住又行一啲神蹟，譬如話喺一個迦南婦人嘅女身上面趕鬼啦，就用7個餅幾條魚咧餵飽4000人。跟住咧就彼得宣認耶穌係基督，亦都係第一次咧預言自己會受難啦、復活降臨。跟住耶穌咧係喺山上面咧改變形象，同埋咧落咗山之後咧又有行一個神蹟一個醫治。咁你望落去咧，其實你對比翻之前，我哋如果你由馬太福音由開頭到天國比喻咧，如果大家都有印象咧，其實都記得咧馬太佢係好有系統嘅，即係佢將譬如登山寶訓耶穌好多關於天國子民嘅特質，佢會擺埋一齊嚟講。跟住神蹟篇就將好多個神蹟擺埋一齊講，同埋個神蹟篇裏邊，即係你見到個鋪排咧，都係有個結構嘅。咁一路到去天國比喻等等咧，佢一路都係有結構，一環扣一環都係好嚴謹嘅。咁嚟到呢度咧，即係普遍神學家都覺得咧，好似咧有少少炒埋一碟咁啦，好似咧冇乜特別結構，講下兩個神蹟，又講下其他嘢，講下兩個神蹟，講下其他嘢嚇。咁咧就所以咧都傾向咧會係獨立咧去到嚟到睇，即係獨立嘅段落去到嚟睇嘅。不過咧雖然咁啦，即係我喺度即係都睇咗一段時間，我就覺得裏面都有一啲嘅結構係可以睇得到嘅嚇。咁咧首先就講到我哋今日起碼會睇嘅咧，就係拿撒勒人厭棄耶穌同埋施洗約翰嘅死啊。其實呢兩個佢雖然係排咗喺天國比喻嘅後面，咁但係咧，我覺得咧，佢哋咧其實佢哋係可以話係上一個段落嘅一個總結嚟嘅，因為我哋天國比喻之前就係講緊啲人對福音對耶穌嘅回應係好差啊嘛，唔信或者反對。呢個係一個總結，就係話最去到極端耶穌連佢自己家鄉嘅人都拒絕佢，去到極端耶穌嘅先鋒施洗約翰都要死，係啦，即係呢個就反映到人對福音或者人對神所差嚟嘅僕人咧嗰個嘅對待係點樣樣嚇。咁嚟到呢度咧，上一個段落先至，我覺得係正式完結嚇。呢個亦都係咧，即係我哋天國嗰個嘅比喻裏邊嘅奧秘，預示呢啲嘢係會發生嘅，呢啲嘢係會發生嘅。好，咁我哋咧就首先睇一睇拿撒勒人厭棄耶穌啦。咁我哋咧就一齊有讀一段聖經啦，馬太福音第13章，我哋由第53節一齊讀到58節。咁揾到咧，我哋一齊讀出53節。耶穌說完了這些比喻，就離開那裏，來到自己的家鄉，在會堂裏教訓人，甚至他們都稀奇，說：這人從哪裏有這等智慧和異能呢？這不是木匠的兒子嗎？他母親不是叫瑪利亞嗎？他弟兄們不是叫雅各、約西、西門、猶大嗎？他妹妹們不是都在我們這裏嗎？這人從哪裏有這一切的事呢？他們就厭棄他。耶穌對他們說：大凡先知，除了本地本家之外，沒有不被人尊敬的。耶穌因為他們不信，就在那裏不多行異能了。係到呢度。嗱，喺53節，大家留意一下，
佢嗰度講到咧，耶穌説完了這些比喻。嗱，呢個咧其實係耶穌，我哋話登山寶訓有5篇講道，基本上每一篇講道幾時完咧？呢個就係嗰個格式啦。耶穌説完了，但係代表嗰篇講道完啦。咁如果大家咧記得耶穌説完了就係嗰個完嘅意，即係嗰篇講道完嘅意思啦。譬如登山寶訓咧喺7章28節，個完就係話耶穌講完了這些話，咁就係登山寶訓嘅完結。差遣門徒篇，耶穌吩咐完了12個門徒，咁就係嗰個差遣門徒篇嘅完結。咁我哋之後再剩翻嗰2篇講道咧，耶穌都係用咁嘅格式嘅去完結嘅嚇。你見到耶穌講完了或者吩咐完了，就代表個篇講道講完咗啦。咁咧，耶穌講完咗啦，比喻就離開，跟住就話佢嚟到自己嘅家鄉。佢嘅家鄉即係邊度啊？係啦，就係拿撒勒啦。佢冇講到個地，即係佢冇寫個名出嚟，但係我哋都知道係拿撒勒。咁喺會堂裏邊咧就教訓人，甚至他們都稀奇。喺聖經福音書裏邊咧，我就冇印象嚇。耶穌喺出嚟傳道之前，佢喺拿撒勒有行嘅神蹟嘅，就冇記載到嘅嚇。所以我相信咧都未必有嘅嚇。咁但係佢喺加利利地方周遊去講道行神蹟，我相信有好多嘅風聲都會傳翻去佢個家鄉嘅。咁所以耶穌今次翻去佢嘅家鄉拿撒勒咧，唔知會唔會以為今次真係衣錦還鄉啦咁啲人咧就話好稀奇啊！但係佢哋問一個問題，佢話：這人從哪裏有這等智慧和異能咧？呢個人喺邊度有呢個智慧同異能啊？其實佢哋講呢個問題咧，並唔係一個想知道你喺邊度學㗎，唔係咁嘅意思，係一個反問嚟嘅，即係話佢點會識呢啲嘢㗎？即係咪真㗎？因為咧，我哋知道耶穌佢嗰個出身，佢父親係約瑟係個木匠，其實佢自己本身都係一個木匠嚟嘅。耶穌有冇跟過啲拉比去學聖經㗎？冇嘅喎，係嘛？我哋一睇約翰福音咧，有講到嘅7章14、15節，佢講到咗節期，耶穌上去聖殿咧教訓人，猶太人係稀奇，佢話呢個人都冇學過，即係冇跟過拉比去學，佢點會識咧？基本上拿撒勒佢嘅鄉里亦都係咁諗，你都冇跟過拉比去學，你點會識呢啲嘢咧？會唔會係你自己作嘅啫？即係對佢嘅權威係有所質疑嘅。跟住再進一步啦，佢哋就話啦：呢個唔係木匠嘅兒子咩？佢母親唔係叫瑪利亞咩？而係跟住就話啦：佢啲兄弟、佢啲妹妹，我哋都識嘅。即係言下之意咧，其實耶穌你屋企人我識晒，你嘅底細我清楚晒，我基本上由細睇到你大，係咪？因為耶穌其實30零歲，我哋呢度應該全部都超過30零歲啦，係咪？即係揾一個好後生嘅人喺度，咁你話我都睇到你大嘅，即係你有乜可能有啲咁叻嘅嘢咧？咁喺度咧，佢就提到這不是木匠嘅兒子咁呢個木匠就係指邊個啊？約瑟啦咁佢唔提約瑟嘅名，咁咧就有可能就係話咧，拿撒勒唔係一個好大嘅城市基本上可能咧每一種嘅職業咧係得一個人嘅啫都唔定咁所以咧，因為佢哋喺原文咧就係講個木匠係哪個木匠即係咧似乎可能拿撒勒咧係有一個可能係唯得一個木匠又唔定，或者得一個比較主要嘅木匠啦。所以你講嗰個木匠，大家就知道係約瑟啦，人人都識嘅。咁喺度補充多一樣咧，就係木匠。我哋通常咧都話耶穌嘅父親就係約瑟係木匠，耶穌又係木匠因為咧一般嘅翻譯都係譯做木匠，但其實原文咧木匠嗰個字咧係可以解作 builder 建築工人所以咧佢係唔係淨係限於木嘅，可以係石，可以係磚，都係可以嘅咁咧，佢話呢個人唔係就係木匠嘅兒子，呢個亦都唔係一個貶義嚟嘅，即係唔係話呢個木匠仔唔係咁嘅意思冇。其實坦白講句，當日喺拿撒勒生活嘅人咧，即係大家都係
一啲基層嘅人啊、漁夫啊等等，所以咧冇話睇唔起木匠嘅嚇。咁只不過咧，可能都有個意思就係話咧，其實我哋都係咁高咁大嘅人啫，即係你唔係啲咩咁特別嘅人嚇，點解會好似走出嚟教我哋啲新嘅道理咧？咁樣嗱，咁喺度咧喺55節嗰度咧，就特別咧有啲題外話想講一講咧。佢就提到咧，耶穌有啲兄弟雅各、約西、西門、猶大。雅各、約西、西門、猶大，我哋一般理解佢哋同耶穌有咩關係？兄弟係即係同母異父係咪？嗱呢個咧，即係嗱題外話就係講到咧，嗱因為我哋知道天主教佢哋係相信聖母係終身都係童貞嘅嘛，係咪？天主教係相信聖母終身童貞，佢哋相信聖母係冇同約瑟有任何嘅即係性行為、性關係嘅。咁所以咧喺基督教認為基督教主流嚟講咧就唔認為係咁嘅。基督教主流認為咧，瑪利亞生咗耶穌之後咧，就同約瑟咧係過一個正常嘅夫妻關係㗎啦。咁其中一段經文其實有好多段經文㗎，其中一段經文就係呢度啦。咁咧就如果基督教嘅演繹就係話，呢度咪好明顯講到耶穌係有啲兄弟咯，雅各、約西、西門、猶大啊，咁一定係瑪利亞生㗎啦。咁佢點可以生咧？咪一定係同約瑟生㗎啦。咁天主教咧，佢演繹呢段經文係唔同嘅啊，因為天主教咧佢演繹呢段經文咧就係話到咧，兄弟嘅原文咧係希臘文嘅原文咧，其實係可以指表兄弟、堂兄弟。有啲血緣關係嘅人都係叫做兄弟巴打。咁所以咧，佢就認為呢個唔係講佢嘅親生兄弟，係啦。所以咧，天主教就會有咁嘅睇法。咁佢哋咧有兩種主要嘅諗法睇法嘅觀點嘅，一個就係話呢啲兄弟咧，可能係約瑟原來同瑪利亞結婚之前有個另一段婚姻嘅，咁係之前嗰段婚姻已經生落嘅小朋友。呢個係其中一個嘅講法。另一個講法咁就係即係純粹就係話，即係嗰啲係可能係啲堂兄弟啊，或者係表兄弟啦。咁我哋咧即係了解翻，即係呢段經文唔同，大家有個唔同嘅理解咁，所以有啲唔同嘅結論。好，咁題外話講完啦。咁我哋咧最後講翻第57節啦。個結果咧，即係佢哋覺得喂，我都知道晒你啲嘢啦，你邊度係咁，邊度係有啲咁勁嘅嘢咧嚇？咁佢哋嘅結果就係話，他們就厭棄他。咁耶穌就話啦：大凡先知，除咗本地本家之外，沒有不被人尊敬嘅。如果我哋廣東話個講法就係咩咧？本地薑嚟嘛？本地係唔辣嘅嚇，本地薑係唔辣嘅。咁呢個咧，即係如果以前打，我唔知喺加拿大係咪啦，喺香港打工咧就好感受到呢樣嘢。公司咧上邊你開個位，佢唔會諗住升你下低啲人，佢要喺出邊請翻嚟嘅。所以如果喺香港你要升職，要點啊？要跳槽，係啦，你要跳槽咧，你先可以升職嘅。即係我哋中國有另一個説話叫魚不過塘就點啊？就唔養唔肥係啦，一定要過塘先至肥嘅。所以咧香港咧，以前我哋揾工啦，即係以前啦，係睇南華早報噶嘛。大家有冇人睇過？冇睇過。南華早報咧嗰陣時賣廣告嘅喎，喺電視咧賣廣告有一首歌嘅喎。有冇人知道點唱啊？揾工跳槽。係啦，揾工跳槽啊！本地薑係唔辣嘅嚇，即係咁咧，唔單止拿撒勒嘅人，即係佢嘅鄉里唔信耶穌，其實耶穌自己本身嘅兄弟，即係剛才講嗰啲啦，即係可能係我哋基督教認為係佢嘅親兄弟啦，或者可能如果天主教嘅認為係佢嘅可能堂兄弟兄弟嚇，佢哋都唔相信耶穌嘅。我哋睇到約翰福音7章5節嗰度講到，因為連他的兄弟説這話，是因為不信他。耶穌自己嘅嗰啲嘅兄弟咧，都唔相信耶穌。咁佢哋唔相信耶穌嘅結果係點咧？第58節，佢話耶穌因為他們不信，就在那裏不
多行異能。耶穌因為佢哋唔信，就唔多行異能喺佢哋當中啦。其實我哋如果睇即係馬太福音啦，之前嘅經文都好啦，我哋發覺咧，耶穌嘅作為啊，或者係神嘅作為咧，好多時都同人嘅信心咧有好大嘅關係嘅。即係如果我哋睇翻耶穌嗰個神蹟篇啊，行個神蹟係咪？大麻風個病人冒住即係俾人哋掟石頭啊，都要走嚟耶穌面前求耶穌醫佢，佢表現出好大嘅信心。百夫長佢同耶穌講：你如果一句説話就可以醫好我僕人啊，你都唔使嚟我屋企。耶穌話：呢個信心大到咧喺以色列當中我都未見過㗎。另外癱子咧，大家都記得癱子嗰幾個朋友拆咗嗰個屋頂嚟到將個癱子吊喺耶穌面前。耶穌話：我睇到佢哋嘅信心，係嘛？好多時就係因為人嘅信心咧，我哋見到神嘅工作就會顯現。咁我反問一個問題啦：如果冇信心，係咪就代表我哋會經歷唔到神嘅作為咧？咁我諗咧，冇信心咧，我又覺得我哋要再了解下咩叫做冇信心。其實冇信心咧，可以分為小信，你個信心好細；亦都可能係未信，你唔係唔信，不過你未認識，你未了解，所以你未信。咁同埋第三種咧，就真正嘅不信。你清楚，你聽咗，但係你堅持拒絕。喺小信嘅例子裏邊，其實都有喎。我哋喺聖經，耶穌通常喺福音書裏邊好多時講小信嘅咧，係指咩人啊？好多時都係指佢嘅門徒嘅。喺耶穌平靜風浪嗰個神蹟裏邊，哇！啲人以為哇耶穌我哋死啊，仲瞓咁樣嚇。耶穌起身就係話斥責佢哋：你哋太小信啦！佢哋係小信，但係佢哋咧唔係冇信心。如果唔係，佢都唔會揾耶穌啦。佢最後都揾耶穌，不過佢嘅信心係好細，好驚。後來耶穌佢有一次咧，又係醫治一個即係個管會堂嘅人啊，求耶穌去醫佢個女。咁啊，當中咧，因為咧有個患血有個婦人咧就打岔咁啊，阻延咗好多時間。咁後來咧阻延一輪之後，管會堂嗰個人屋企有人嚟啦，就話啦：唔使要耶穌嚟啦，你個女死咗啦，慳翻可以。耶穌就同嗰個管會堂嘅人講：不要怕，只要信。佢講得呢句説話，其實即係代表管會堂嘅人喺聽到佢個女已經死咗嘅時候，佢個信心咧係動搖咗噶啦。個信心係細，但係耶穌話唔好怕。咁至於你話有冇啲未信嘅人喺經歷到耶穌嘅幫助咧？咁當然其實聖經裏邊好多嚇。我哋之前睇到加拉大，即係咪有個被鬼附人嘅？嗰人肯定係未認識耶穌噶啦，未信耶穌噶啦，俾鬼附。耶穌都專登去嗰個地方，將佢嘅身體嘅鬼趕出嚟，將佢釋放。譬如我哋喺約翰福音，大家就好熟悉啦。撒瑪利亞井旁婦人，佢亦都係未信耶穌嘅啦，但係同樣咧，佢哋亦都經歷到神喺佢身上嘅作為嘅。所以咧，我哋見到小信甚至乎未信嘅人咧，神都有機會咧係會喺佢身上有作為嘅。但係喺呢度馬太福音13章58節，佢講到呢啲不信嘅人佢堅持拒絕唔信嘅人，佢哋冇辦法只見到神嘅作為。即係有少少好似個比喻就係咩咧？你戴住個太陽眼鏡喺度睇書，而喺度投訴啦，哇唔夠光喎！我換大啲嘅燈膽都冇用嘅。你戴住太陽眼鏡，我幾光都好，你都係話唔夠光嘅，係咪？或者你淋花一個棵植物，我擺出邊淋水，但係你揾啲膠袋笠住嗰個植物，你點淋水，其實咧啲植物都唔會能夠吸收到啲水分嘅。同樣即係當你持住一個不信拒絕嘅心，個神就算行幾多神蹟，你都唔會接受得到。咁呢啲咧，即係啲不信咧，就係其實喺耶穌撒種嘅比喻裏邊咧所講嘅硬土。好，咁咧就拿撒勒人厭棄耶穌咧，其實就講到呢度啦。咁不過咧，我即係睇呢件事嘅時候咧，
我都有另一個嘅應用嘅諗到嘅嚇，即係耶穌其實佢好有能力，佢行好多神蹟，講好多個道，但係佢喺自己嘅家鄉卻係點啊？唔俾人欣賞，係咪？不被欣賞啊！有時候咧，即係我哋可能冇唔知會唔會啊？都有時有一種懷才不遇咧，好似覺得好慘嘅啊，好挫敗咁嘅感覺，即係覺得哎呀，我都可以做好多嘢，但係咧就冇人欣賞。咁咧，當你遇到咁嘅情況嘅時候咧，即係耶穌其實而家都係咁樣嘅，佢做咗好多嘢，但係冇人欣賞啊，都係懷才不遇嘅喺佢嘅家鄉當中。如果當你遇到咁嘅處境，我唔知道你會係點樣嘅回應咧？有啲人可能覺得，遇到咁大挫折，就自暴自棄啦，即係做嘢係咁噶啦，都冇人欣賞，算啦，唔做啦。但耶穌咧，大家見到耶穌係咪就係咁？冇人欣賞我，咁咪自暴自棄咧？佢冇錯，佢的確佢冇再喺佢嘅家鄉再行佢嘅工作，但耶穌佢就轉換咗佢嘅場景，佢去仲有好多其他地方，耶穌佢要去工作嘅。耶穌並冇因為喺呢個地方拿撒勒遇到挫折，佢就自暴自棄，佢仍然運用神俾佢嘅恩賜能力，喺其他嘅場景繼續去為神去工作。咁呢個就係我即係睇到我哋一個嘅應用啦。不過當然咧，呢個應用咧係講侍奉，就唔係講譬如夫妻關係就唔得嘅喎。你唔可以話哎呀，我老婆都唔欣賞我，我揾一個欣賞我嘅女人先啊，呢個就唔得㗎。喺侍奉我覺得係可以嘅。好，咁我哋跟住咧就去最後即係呢一個段落嘅結尾咧，就講施洗約翰之死啦。咁施洗約翰嘅死，我哋之前咧其實都稍微講過下嘅。咁我哋咧就即係我哋都再讀一段經文啦。我哋一齊讀馬太福音14章第1到第12節。馬太福音14章第1節。那時分封的王希律聽見耶穌的名聲，就對神僕說：這是施洗的約翰從死裏復活，所以這些異能從他裏面發出來。起先希律為他兄弟腓力的妻子希羅底的緣故，把約翰拿住，鎖在監裏，因為約翰曾對他說：你娶這婦人是不合理的。希律就想要殺他，只是怕百姓，因為他們以約翰為先知。到了希律的生日，希羅底的女兒在眾人面前跳舞，使希律歡喜。希律就起誓，應許隨他所求的給他。女兒被母親所使，就說：請把施洗約翰的頭放在盤子裏，拿來給我。王便憂愁，但因他所起的誓，又因同席的人，就吩咐給他。於是打發人去，在監裏斬了約翰，把頭放在盤子裏，拿來給了女子。女子拿去給他母親。約翰的門徒來，把屍首領去埋葬了，就去告訴耶穌。好，到呢度。喺14章1節嗰度啦，佢講到分封嘅王希律。咁我哋之前提過啦，不過都再講一講啦。聖經裏邊好多個希律嘅咁喺馬太福音開頭咧，嗰個要殺嬰孩耶穌嗰個係大希律。大希律死咗之後咧，佢有個仔噶嘛。喺呢度講嘅希律，即係第14章1節嗰個希律咧，其實個全名係希律安提帕，佢係大希律嘅其中一個仔。因為大希律死嘅時候咧，佢本來大希律咧係管晒成個猶大嘅以色列嘅。佢死咗之後咧，佢嘅國土咧其實就分為咗幾個部分啦。咁剛才嗰個希律安提帕咧，佢就係管紫色嘅部分，就係加利利省同埋比利亞省。咁
咁佢就係、所以佢叫做分封王就係佢封呢啲係佢嘅封地嚟嘅咁呢個希律安提帕咧，喺日後耶穌俾人哋捉拿審訊嘅時候咧，佢都有份咧去審訊耶穌嘅咁喺14章2節，嗰呢個希律安提帕佢就同佢自己嘅神僕講，佢話關於因為佢聽到關於耶穌嘅事可能好多嘅異能咧，佢就話啦：哎呀，呢個耶穌咧一定係施洗約翰借屍還魂啦。點解佢咁講咧？跟住第3節開始咧，其實係一個倒敘嘅，就講翻原來施洗約翰咧當時已經信咗道啦。咁佢咁嗰個過程咧，我哋即係剛才讀過經文咧，就唔再特別提啦。不過咧，俾施洗約翰點解佢會即係俾呢個希律安提帕捉咗，甚至乎咧招致呢個殺身之禍咧？其實個原因就係因為希律安提帕佢娶咗佢呢個經文佢話咩啊？佢話第4節唔係第3節啦。佢話希律安提帕係為咗佢嘅兄弟腓力嘅妻子希羅底嘅緣故，將約翰拿住個底因其實就係因為咧，希律安提帕原來有一次去羅馬就邂逅咗佢一個兄弟叫腓力嘅太太。咁大家咧唔好撈亂喎，呢個腓力咧唔係呢個腓力，呢個分封王腓力唔係係另一個人嚟嘅。希律佢邂逅嘅係另一個腓力，嗰個腓力係住喺羅馬嘅嗰個腓力嘅太太叫希羅底，都係住喺羅馬嘅。有一次希律安提帕去到羅馬就係邂逅咗即係佢兄弟嘅太太，咁咧就佢想娶佢，咁佢個太太即係希羅底就要求，因為當時希律安提帕咧佢已經有妻子嘅啦，咁咧嗰個希羅底就要求你休咗你嘅妻子先，然後先可以娶我咁於是咧佢就咁樣做。咁咧喺約翰咧就喺度同佢就話啦，佢話你娶這婦人是不係合理的咁我如果個原因咧係因為咧喺舊約聖經裏邊咧係講到明噶啦，人若娶弟兄之妻，這本是污穢嘅，羞辱咗佢嘅兄弟，二人必無子女。即係咧喺舊約聖經裏邊咧個律法裏邊咧係認為呢個係一個唔應該做嘅事嚟嘅，娶你兄弟嘅妻子唯一一個例外咧就係咩啊？就係如果你嘅係啦，如果你嘅兄長死咗冇後冇仔女，你可以娶佢，係為咗幫你嘅兄長立後否則咧就唔可以嘅。所以施洗約翰咧就責備希律安提帕啦，咁招致呢個牢獄之災最終咧就係有一個殺身之禍啦。咁咧即係其實約翰有冇講錯咧？施洗約翰有冇做錯咧？佢冇講錯，冇做錯，但係最後佢坐監。好多時候咧喺舊約裏面，你特別睇啲先知咧，其實通常都係有咁嘅下場。佢哋係好敢言，佢哋係神嘅代言人，佢講神嘅道即係指出啲人嘅錯誤。但往往咧好多時候咧，卻係輕則唔受人嘅歡迎，重則係招致好多嘅苦，或者甚至乎係殺身之禍嘅。譬如你話舊約耶利米或者係以賽亞等等，所以喺聖經裏面冇講到佢哋最終嘅結局係點但係根據好多教會嘅即係或者猶太人嘅傳統咧，都係講到佢哋係殉道而死嘅。咁所以咧，我哋知道啦，做先知咧係有代價嘅，做先知係有代價。有時候咧，即係我哋咧可能咧，見到一啲嘢好似唔係好啱自己，或者我哋覺得唔啱，我哋咧出聲之後，跟住發覺可能咧改變唔到現況，反而咧仲要俾人話翻，或者可能俾人哋咧整理咁我哋就會好冇心機，或者甚至乎咧可能即係覺得好唔公平即係好唔公道，埋怨咁其實咧，因為佢哋當我哋咁講，我哋係冇諗到咧做先知咧，其實係要付代價嘅我哋好多時以為講咗之後咧，人人都一定會個個都拍手掌，其實未必嘅好，咁咧就作為一個總結啦。
希律安提帕咧，你可以話好似我哋喺天國比喻裏邊嘅稗子嘅比喻裏邊嘅稗子，佢同時間同義人一齊甚至乎咧可能扼殺咗個義人添。咁但係我哋知道咧，有一天神嘅審判嚟到，佢係會被審判被火燒嘅。咁不過其實唔使到等個審判嗰一日啦。咁其實大家知唔知希律安提帕佢嘅下場係點咧？原來喺公元39年即係耶穌復活升天之後幾年啦，希律安提帕咧就被佢嘅妻子希羅底慫恿喎。慫恿咩咧？嗱，因為我哋希律安提帕嘅銜頭係咩啊？分封王係咪？分封王就唔同王喎，王係 king，佢個老豆大希律就係王，佢只係一個分封王。咁佢個老婆希羅底咧就慫恿佢話：不如你同羅馬皇帝要求一個王嘅身份。於是佢哋兩個就去咗羅馬嗰度，同嗰個凱撒大帝要求想升呢做王。咁但係咧，希羅底嘅嗰啲兄弟咧就喺凱撒面前講佢壞話，即係話咧，哇！呢個希律安提帕咧招兵買馬，不懷好心不懷好意。於是呢個王咧，即係嗰個羅馬皇帝咧，就將希律安提帕嗰個嘅皇位咧革咗佢，貶為庶民，然後將佢咧係放逐咗去法國嘅。咁所以咧，即係流傳就係話咧，希律安提帕同佢嘅妻子希羅底咧，晚年都係喺法國嗰度過一啲流放嘅生活，非常之坎坷嘅。咁咧，猶太人咧就認為咧，呢個係佢哋神俾佢哋一個嘅報應啦，就係佢哋咧殺咗呢個自人施洗約翰嘅報應啦。好，咁咧嚟到呢度咧，施洗約翰嘅死咧，就正式咧，我覺得係對於上一個段落嘅一個完結啦，就係話人對神嘅僕人嘅回應有啲係拒絕啦，好似喺拿撒勒嘅人拒絕耶穌，甚至乎咧係要咧迫害佢哋致死人對神嘅僕人或者對福音嘅回應，就係告一段落啦。咁呢個段落呢一個故事咧，亦都同時咧，其實亦都可以話咧係承先啟後啦。因為第12節佢講到約翰嘅門徒將呢個死訊咧話俾耶穌知道咁跟住就揭開13節，就耶穌聽見咗呢個死訊之後咧，就跟住落嚟發生嘅事啦。咁我哋咧都可以都讀一讀啦咁就係一個我哋好熟悉嘅故事5餅2魚。咁我哋一齊咧就打開聖經，就讀去馬太福音第14章，我哋由13節讀到21節，揾到我哋讀出馬太福音第14章第13節。耶穌聽見了，就上船，從那裏獨自退到野地裏去。眾人聽見，就從各城裏步行跟隨他。耶穌出來，見有許多的人，就憐憫他們，治好了他們病人。天將晚的時候，門徒進前來說：這是野地，時候已經過了。請叫眾人散開，他們好往村子裏去，自己買吃的。耶穌說：不用他們去，你們給他們吃吧。門徒說：我們這裏只有5個餅2條魚。耶穌說：拿過來給我。於是吩咐眾人坐在草地上，就拿着這5個餅2條魚，望着天祝福，擘開餅，遞給門徒，門徒又遞給眾人，他們都吃，並且吃飽了，把剩下的零碎收拾起來，裝滿了12個籃子。吃的人除了婦女孩子，約有5000人。好，5餅2魚咧喺耶穌佢行嘅神蹟裏邊咧，你可以話係有一個好獨特嘅位置嘅，因為咧佢係唯一一個喺4卷福音書都有記載嘅神蹟其他嘅神蹟咧通常都係3卷或者1卷嘅啫，唯有5餅2魚咧係4卷福音書咧都有記載嘅。咁當然呢個咧唔計耶穌從死裏復活啦。咁喺度講到咧第21節講到咧話食嘅人咧有唔計婦女孩子約有5000人咁所以呢啲學者咧普遍相信咧，即係話咧淨係男人都有5000，咁你唔有女人有婦人嘅話咧，
就應該可能係1萬至到15000人咁多噶啦。咁點解佢呢度淨係記男人呢？咁除咗話以前即係可能社會又重男輕女啦，其實係講因為當時咧啲人食嘢咧，男人同女人係分開嘅，啲細路咧就跟啲女人嘅。咁所以佢哋數嘅時候咧，就可能就只係數男人嗰啲嘅一堆人，咁佢就冇數到女人。好，咁我哋開翻去到開頭啦，第13節，佢話耶穌聽見了就想說，從那裏獨自退到曠野。耶穌聽到乜嘢咧？就聽到施洗約翰嘅死訊啊！咁於是咧聽到之後，耶穌就去到曠野啦。點解耶穌聽到施洗約翰嘅死訊就會退到曠野咧？聖經有冇講嘅啊？不過咧，我猜測啦，即係好有機會啦，即係施洗約翰第一係佢嘅親人嚟嘅，係；第二係佢嘅先鋒嚟嘅。咁知道一個同佢關係咁密切嘅人死，咁你會係好哀傷，我都相信係一個好合理嘅。我需要時間去獨處去消化一下。咁我都認識咧有啲弟兄姊妹啦，佢哋有啲佢哋嘅親人離世咧，佢可能成個禮拜都唔見任何人嘅嚇，就佢就想自己咧慢慢係沉澱一下呢種嘅哀傷嘅情緒嘅。咁耶穌可能係真係為咗施洗約翰想去一段安靜嘅時間去哀傷啦，亦都可能係即係思考施洗約翰離世，究竟佢下一步應該係做啲乜嘢嘢咧？尋求可能天父俾佢下一步嚟緊嘅帶領都唔定嚇。咁佢本來就想退到曠野獨自一人，但係咧13節下半節佢就講到個眾人聽見，就從各城裏步行跟隨他。啲百姓咧就唔放過耶穌喎，因為耶穌即係嗰陣時都幾出名啦，就個個咧就追住耶穌嚟。於是第14節，耶穌出來見有許多個人，就憐憫他們，治好了他們嘅病人。耶穌本來係諗住自己獨自一人去消化一下，咁但係咧，當佢見到有好多有需要嘅人點睇呢個需要咧？因為話佢醫好佢哋係咪？即係知道呢班人咧係可能有啲有病嘅人。耶穌咧見到佢哋有需要嘅人，佢哋願意將佢自己本來打算做嘅嘢，佢暫時擺低，去咧回應呢啲嘅需要。咁我哋會唔會咧？當我哋可能我哋有好多嘢我哋都想做嘅，但係如果我哋神俾我哋睇到一啲需要，別人嘅需要，我哋願唔願意將我哋一啲我哋好中意做、好想做嘅嘢，暫時擺低，去回應嗰啲需要咧？咁喺咁啊講到話耶穌即係醫佢哋啦，跟住搞到好夜啦，即係差唔多天將晚，即係傍晚嘅時分啦。咁耶穌就啲門徒就話：哎呀，啲要食飯㗎啦喎，食飯時間都差唔多過啦，叫啲人即係散開啦，買嘢食啦咁樣。咁咧第17，咁耶穌就話唔使，我哋俾啲嘢食佢哋食啦。咁門徒就話啦：我哋只有5個餅2條魚。呢個特別係提到餅同埋魚。因為餅同埋魚咧，其實喺加利利地區咧係常見嘅食物嚟嘅。如果大家記得喺登山寶訓裏邊咧，耶穌佢講啲比喻都係中意用啲日常見到嘅嘢噶嘛。耶穌佢話咩啊？有邊個兒子向父親求餅，父親會俾石頭佢；有邊個兒子向父親求魚，父親會俾蛇佢嘅咧？係咪？魚同埋餅都係當時啲人咧經常食嘅嘢，或者可能有啲人會帶喺身上面嘅。咁耶穌喺呢啲，如果你睇馬太福音咧，你好似咧覺得係啲門徒自己主動提出我哋有餅有魚，但係如果你睇馬可福音嘅記載咧，其實清楚啲。馬可福音咧，耶穌說：你們有多少餅可以去看看？他們知道了就說：5個餅2條魚。其實係耶穌主動問啲門徒：你哋有手頭上有幾多嘢食啊？係耶穌主動要知道門徒手頭上有幾多食。咁我要問一個問題啦：點解耶穌要知道門徒手上面有幾多餅幾多魚咧？點解耶穌要首先問門徒：你哋有幾多餅幾多魚咧？我哋記得耶穌咧喺受魔鬼試探第一個時間係嘛？哇！禁食40晝夜，好肚餓。
魔鬼佢講咩啊？你若是神嘅兒子，你可以將呢啲石頭變成餅，係咪？變成食物。其實魔鬼講嘅嘢咧，好多時咧有90%係啱嘅。魔鬼講得呢部分係啱嘅。神嘅兒子的確係有能力將石頭變成食物嘅。通常魔鬼佢有90%係真嘅，佢係有1%咧係陰你嘅啫。就係咧，耶穌當其時唔應該喺嗰個時候用佢呢個能力啊。但係咧冇錯，耶穌其實佢係可以唔需要呢5個餅2條魚嘅，佢可以就係叫你大家肚餓啊嘛，側跟個石頭執起嚟就變成麵包噶啦。佢絕對係可以咁做喎，仲震撼添啦，係咪啊？好震撼喎！即係而家你而家話未食早餐係咪啊？Kathy， 你將你個耳背搣出嚟就變成曲奇餅噶啦。你話震唔震撼啊？好震撼嘅喎。食得好飽係嘛？同埋咧，即係更加神奇啊！同埋有個好處喎，你叫啲石頭變成麵包咧，每一個百姓都會知道呢個係一個神蹟，係咪？執起個石頭變成麵包。反而咧，而家耶穌佢藉住啲門徒佢咁去派咧，其實咧，我相信絕大多數人唔知係神蹟嚟嘅，佢哋只係以為耶穌有好多貨喺手，大把存貨喺度派俾佢哋，即係好多嘢食嘅啫。如果你睇埋約翰福音咧，你見到啲人咧，佢哋係想跟住耶穌，係覺得有嘢食，但係佢唔係咧當耶穌係神咁樣嘅。佢哋嘅反應咧唔當係一個神蹟嘅。咁所以咧，即係耶穌如果要啲百姓知道係神蹟嘅話咧，其實唔好用呢5個餅2條魚啦，係咪？咁我覺得咧，如果耶穌純粹係將個石頭變做食物咧，冇錯，呢個係一個神蹟。但係如果耶穌佢用5個餅2條魚去到嚟行呢個神蹟咧，其實佢係想建立啲門徒嘅信心。建立個信心唔係話行個神蹟俾你，行個神蹟咧唔需要信心嘅，你見到啊，你已經見到啦。你個信心就係嚟自你驚，唔知得唔得，但係你都要去信。攞5個餅2條魚嗰個人如果約翰福音係講個細路，佢需唔需要信心啊？本來5個餅2條魚就夠我自己食，攞出嚟冇㗎咯喎。耶穌喺呢度咧分派咁多嘢食俾人咧，其實咧係有好多嘅，即係我哋叫做安排嘅。佢要叫啲人點啊？喺馬可福音講到咧，叫啲人一幫一幫坐低，50個一排，100個一排。啲門徒要安排啲人咧就坐準備食嘢。啲門徒驚唔驚啊？喂，耶穌得5個餅2條魚嘅啫喎，你玩到咁大，叫啲人喺度準備食嘢，跟住耶穌喺度派你負責做全餐嗰個人，你驚唔驚啊？喂，仲有冇㗎？會唔會全餐冇？後邊嗰啲冇得食㗎？係啊，仲有係咪啊？會唔會冇㗎？會唔會搣下冇㗎？即係呢個過程，成個過程其實都係耶穌俾緊門徒一個嘅信心嘅功課，一個嘅考驗，唔係話咧淨係將啲行一個神蹟咁就搞掂啦。咁最後啦，仲有少少overtime少少，第20節。佢哋都食，他們都吃了，而且吃飽，跟住將剩低嘅零碎收拾起嚟，裝滿咗12個籃。點解要咁做咧？裝滿啲即係食剩嘅嘢就裝起佢。當然我哋話啦，你即係做唔好冇衣食，係咪？我哋唔好咧嘥咗啲嘢食。咁我哋食完去完飲茶食剩嗰啲嘅炒飯炒麵咧，都會揾個盒裝翻去翻屋企啦。咁可能真係咁嘅，即係冇嘥嘢。咁我哋都要諗下咯。神其實俾我哋好多個恩典係嘛？呢個5餅2魚呢啲係恩典嚟嘅，我哋有冇嘥咗神嘅恩典咧？我哋有冇神俾一啲恩典我哋有冇嘥到神嘅恩典？有冇浪費到咧？咁同埋咧，仲有一樣嘢想分享就係話咧，呢12個籃嘅零碎多定係5餅2魚多啊？應該零碎多啦，係咪？5餅2魚得好少，一個籃都裝晒啦，係咪？即係話你原先攞出嚟嘅嘢，唔單止係冇少到喎，反而喺
佢供應咗好多人嘅需要之後，剩低嘅比之前係更加多嘅，比之前更加多嘅。我哋耶穌話咩啊？有嘅還要加給他，有嘅還要加給他。好，咁咧就今日我哋講到呢度啦，因為 overtime 啦。好，我哋一齊有個祈禱，我哋結束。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你看顧我哋嘅需要，你知道我哋嘅困苦，你願意嚟到憐憫我哋，幫助我哋，醫治我哋，餵養我哋。天父，當我哋接受咗你咁多嘅恩典，求你都幫助我哋嚟到信心嘅去擺上你俾我哋嘅，讓我哋同樣嘅嚟到奉獻，去服侍你，去服侍其他人。願主你，雖然我哋係好微小，可能我哋只係5個餅2條魚，即係一餐就已經食晒。但係神，你係可以喺你嘅手中，你係可以成就你好大嘅事工，去榮耀你嘅名。天父，我哋感恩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嘅名，阿門。